今日咧就過到嚟天水圍公園啊！天水圍公園都好大啊！嗱，呢度咧中間嗰度咧有個池嘅啊！真係俾人哋即係有啲就放下嗰啲模型啊，即係嗰啲船啊。玩下咁啦，嗱呢度咧就即係用下嗰啲好多魚啦，嗱呢度有個雀仔，佢都唔走嘅喎，唔驚人嘅喎，你睇嗱，我行埋去佢又唔驚，一人餵嗰啲魚啊，剩翻嗰啲麵包皮啊嗰啲咧，將嚟食啦，呢度咧呢度嗰個即係嗰啲蓮花有啲人叫做荷花啦，係咪？都好多人喺度參觀睇下，煙霧瀰漫好似嗰啲霞霧咁嗰啲人造嘅係啦，嗱嗰啲咧就俾啲噴住嗰啲類似嗰啲霧咁啦。好靚啊！都係呢啲河嘅，我知道係咁嘅。係啊，我知係嗰次咪同你一齊去咯，喺嗰邊啊嘛。唔得，太爆啊！見到你喺度啊，估唔到啊！係咪我都係。我知道有人話有花。係啊，我都係。係啊，呢個噴霧噴得幾靚。人草噴霧。